啲扭計骰，我仔係好細嗰陣時已經好中意玩。咁啊，嗰陣時佢40幾秒我諗 soft 到，咁佢好想去參加比賽，咁我就話：喂，你去到都輸緊㗎啦，點解要去參加咧？咁樣，但係我都想佢有呢個 experience，咁我就話我帶你去一次啦，俾你即係有個咁嘅經驗啦。咁我就帶咗佢去到之後咧，其實都好早嘅7點幾。去到之後咧，就見到一個最出名嘅選手啦，叫做 Bill Wang。嗰陣時係全加拿大最快。咁佢見到佢好開心，你知啦 ，fans 見到偶像嗰種感覺啦。咁我就話：喂，你同佢傾下偈，坐低問下佢點樣啦，點樣可以快啲嘅？因為你個 speed 冇快過啊嘛，落到都40幾秒。咁佢就話：人哋點會教我啊？我都唔識佢，我又唔係佢朋友咁樣。咁我就話：其實幾叻嘅人都需要朋友，同埋我話佢而家隔離左右都冇人，你走去坐同佢傾一傾偈，問一問，其實 you got nothing to lose， 問一問啫嘛，傾下偈啫嘛，咁樣係咪？咁最後尾我仔好 refuse 啦，佢覺得咁係唔 cool， 唔型啊，係咪啊？即係佢哋硬係好驚咁樣。咁我仔就到咗去比賽啦，佢好快就輸咗啦，因為40幾秒其實入唔到第二 second round 都入唔到。咁最後尾咧，我話要走啦，咁我仔就想留低做 pizza， 即係食 pizza 啦，因為佢哋 end of 個 games 咧係有 pizza 食嘅，但係嗰陣時都大概8點。咁嗰時玩完先至10點幾11點，我話：喂，要等太耐，我唔可以留咁耐喎。跟住佢就好想我留低，我就話：我留低得個條件，你而家走過阿 Bill 度，同佢坐低，同佢傾偈，同佢玩，一路問佢嘢。我話如果佢唔中意你嘅，如果佢話佢唔同你傾偈唔成嘅，你過翻去同我一齊 OK， 我都會留低陪你留到今晚。但係如果你唔去嘅話咧，咁我就即刻走啦。咁我仔冇辦法啦，死死地氣咁樣走去標嘅後邊行咗2個圈，咁都唔敢坐低，唔敢同佢傾偈。咁我指住佢話：快啲啦，唔好嘥時間啦。跟住佢最尾都好勇敢啦嚇，就坐低咗同佢傾偈。最尾一路傾偈一路玩，佢成班人其實就咁玩埋咗。最後尾Bill Wang都變咗我哋嘅 friend， 都嚟過我哋 iChurch 幾次。咁啊又同我仔表演過比賽成咁樣。好啦，咁呢個最尾我都留低到最尾啦，陪阿仔去到最尾咁樣食埋 pizza 成咁樣。